做完生炸雞翼、陳皮雞翼之後，又叫我做南乳雞翼。好，今日心情靚就做佢。哇！南乳雞翼送燒酒咪好正。梗係啦。好，睇下今日嘅材料先。今日嘅材料就好簡單啫，薑、葱、蒜頭同埋雞翼，仲有南乳，仲有一種靈魂調味料咧，一陣間調味嘅時候話俾你聽。啊！啲材料咁簡單，咁今日飲咩酒先？今日飲桂長春70年國營老酒莊嘅酒嚟㗎，上次你都飲過啦。解凍咗啲雞翼之後咧，我哋咧就撳一撳佢啦。入邊咧嗱，從呢度咧到呢度係一條血管嘅。咁就咁樣撳佢，咁咧佢就有血飆出嚟嘅。咁當然係有啲冇㗎啦，係嘛？咁一撳過呢啲雞翼咧就冇咁腥啦。洗乾淨啲雞翼咧，我哋攞廚房紙幫佢印乾佢。如果唔係咧，好難入味嘅。雞翼調味啦。咁我哋咧雞翼咧，今日我7隻雞翼嚇，冇話唔俾份量啦。7隻雞翼，跟住咧整擦薑咧，拍咗佢嚇。咁啊都係冇所謂。蒜頭又拍開佢，葱段，葱頭要拍開佢，掉埋落去，跟住就俾1圈蠔油。胡椒粉一定要有，但唔好食一撮。7隻雞翼咧，我就俾2磚啦，細磚嘅南乳嚟講，呢隻係嚇。俾啲南乳汁要顏色嘅嚇。神秘調味汁啊，靈魂咧就係呢個魚露啦，魚露3羹，再俾少少糖調味。我哋有靚酒啊，俾啲靚酒落去啦。啊，俾2羹嘅桂長春落去，哇，好啦，而家咧我哋咧就放隻腳落去搓啊，一定要搓，咁咧搓到嗰啲薑啊、蒜頭啊、葱啊嗰啲味道出晒嚟，咁就 OK 啦。真係好香。我哋喺屋企咧，咁就朝早醃咧，就晚黑就炸啦，係咪？但喺商業咧，嗰啲排隊嗰啲街邊阿姨咧，係朝早醃，聽日炸，即係佢今日朝早做，放落去冰箱，跟住咧今日炸緊嘅係琴日做嘅。即係佢咧醃咧，起碼都20個鐘頭打上嘅。所以咧佢就非常之入味啦。咁所以你哋喺屋企醃咧，好想食入味嗰啲咧，就琴晚醃，今日炸。哇！炸雞翼配靚酒，正啊！我哋醃夠咗時間咧，就攞翻佢出嚟。咁你知唔知道咧？呢個南乳炸雞翼咧係潮汕風味嘅喎。哦，潮汕風味。冇錯，個潮汕風味嘅調味咧，同我哋港府調味有咩唔同咧？佢就係你見到咧，其實咧佢係多咗薑葱嘅，我哋係以蒜頭味為主噶嘛。佢哋係以薑葱味為主嘅，蒜頭少。然之後佢嗰個調味上面咧冇用鹽啊，你睇到？用魚露。南乳多，魚露咁樣代替鹽嘅，唔使放鹽嘅。跟住糖咧，俾我哋放得少。我哋執翻佢出嚟咧，幫佢印一次。當然咧，商業操作咧就冇咁仔細嘅。商業操作咧。佢咧就攞出嚟，直接喺嗰個乾粉，因為佢一大盤乾粉，呢個乾粉裏面養完就炸嘅。咁我哋屋企咧就以防彈油彈親，自己索一索水。我哋而家油溫咧150度到180度之間開始炸雞翼啦。索乾啲雞翼咧，我哋抌我啲粉度。呢個係糯米粉溝生粉，生粉糯米粉1比1。好嗱，成隻雞翼咧嘅粉咧係好薄嘅，我就唔中意食厚粉嘅。當然麥當勞嗰種魚鱗嘅另講啊。要炸幾耐啊？一隻雞翼咧，好似我今日呢個大細咧，就係7分鐘、8分鐘就得噶啦。如果你厚啲嘅雞翼，咁咪炸多1分鐘咯。全程都係呢個油溫唔使減嘅。其實你唔使睇隻雞肉熟唔熟噶。7分鐘到咗，無論個顏色夠唔夠都得噶啦。如果用新油咧炸出嚟咧，就會白啲嘅。用舊油咧炸出嚟咧就會黃啲嘅。有經驗炸嘢嘅小朋友都應該知啊。而家炸咗2分鐘咧，定咗型噶啦。咁我哋喐一喐佢，如果唔係咧個底咧就會燶嘅喎。好。OK， 啲顏色我就會藍出嚟。OK， 搞掂，雞翼炸好啦，仲擺你斟酒。哇，你睇呢個酒花幾靚，而且一開蓋就聞到濃郁嘅醬香味。哇！茅台廠長桂克良多次講過，決定茅台嘅口感同核心就係菌種。呢個桂長春用嘅就係13磚茅台菌種，再加上原料同工藝都保持一致，好鬼香㗎！乾杯！醬香型酒係咪好貴㗎？咁又唔係，呢支酒先舊幾水啫嘛。舊幾水？係啊，上次買2箱，而家飲剩2支咋。我要留翻支父親節同我老豆飲㗎。係喎，我都買翻2支俾我老豆飲先。咁今日呢個潮州炸雞翼咧，復刻咧可以講係大成功啦。嗱，呢次咧就唔使潮州食啦，新鮮炸出嚟即刻食就係嗦嗦脆。要趁熱辣食嗰時候，咁樣先好食噶嘛，香脆可口，肉嫩多汁。
叫翻幾個小朋友一齊嚟食，飲翻兩杯。係 friend 就點讚加關注，有咩意見評論區見啦！